貴州買樓揾阿 Ken，價格優惠多多聲。大家好，我係阿 Ken，今日要帶大家睇一個非常之搞笑嘅發展商啊！咁呢一個咧係新盤嚟嘅，咁就叫做格蘭麗錦雅苑。一路以嚟咧，佢好早就開賣咗嘅。咁多年嚟，佢一路咧都唔願意劈價，是因咧佢係廣西嘅一個國企啦，有錢係嘛？咁依家咧經歷咗咁多年嘅社會變化，佢隔籬嘅德州朗斯六院嗱賣9000幾，中間樓層到1萬出頭，都已經賣到爆晒嘅。咁同埋咧隔籬華發天潤自在城都係賣緊8000大9000出頭，或者係好一啲嘅，亦都係1萬多啲咁樣嘅一個價格啦。咁都係賣到非常之恐怖啦，造成咗我哋嘅呢一個大亞灣嘅銷冠樓盤嘅。咁我哋呢一個格蘭麗景雅苑咧，就喺呢兩個盤嘅正中間，一路以嚟咧就冇做咩宣傳啊，冇做一啲廣告咁樣，同埋最重要係個價唔願意劈啊。咁依家咧嗱，佢哋就揾到我哋啦。咁依家已經係向市場低頭啦。咁準備喺周五就出個新政策。價格咧直頭係非常之筍，咁我哋之前啦金九銀實嗰陣時，龍源華府咧6800蚊無批喎，都賣到爆晒。依家佢出大招啦，6500蚊正裝修交付到我哋手上，6800蚊就可以拎包入住，全屋家私家電送埋晒俾我哋，包括埋連窗簾都有齊晒嘅。咁我哋呢一個格蘭麗錦雅苑咧，其實佢嘅一個質量亦都係 OK。咁唯一咧，我個人認為就係佢呢一個內院稍微細少少，入邊咧但係都係五臟俱全嘅。咁有一個好大嘅一個廣場啦，咁有我哋細蚊仔玩嘅一啲設施，同埋我哋長者嘅健身設施都有。並且咧入邊仲有一個細蚊仔同埋長者聯合一齊嘅一個會客中庭喺嗰度嘅，並且佢嘅架空層都係有娛樂健身設施噶。咁我哋呢一度咧，亦都同大家匯報下佢呢一度嘅一啲配套設施如何啦。咁其實喺我哋下低咧，佢嘅街鋪係有嘅，但係咧就未正式點樣去招商。佢依家咧先至搞個行架喺呢一度擺出嚟話招商啦。咁咧應該都會慢慢咁樣開噶啦。咁隔籬嗰度咧係有一個洗車店啦、整車店喺呢一度嘅，就途虎養車啦吓。咁我哋呢一度咧，外面亦都有一個巴士站台嘅。咁呢一個巴士站台嗰度咧，就可以坐翻我哋嘅深圳交通工具，亦即係去翻沙田地鐵口嗰邊。咁咧呢一度咧就係我哋嘅落站點嚟嘅。如果話我哋要坐咧，就行到馬路對面去啦。咁有我哋 M187 同埋266、268A、268B 呢4班巴士係可以去翻我哋嘅沙田地鐵口嗰邊，咁咧都只需要10零20分鐘就可以到達嘅。咁我哋如果話買餸啊 shopping 嘅話咧，其實由我哋呢一個屋苑咧，如果話 call 部滴滴過去萬達廣場咧，係只有3.1公里左右，亦即係10分鐘即可以到達噶啦。咁平時咧落樓，我哋下低冇得買嘢，咁係可以去翻華發天潤自在城下低嗰啲商鋪度買餸啦。嗰度咧有新鮮超市，亦都有食肆嘅。咁由我哋呢度行過去咧，都係3-5分鐘就可以到達嘅，亦都算係比較方便咯。最起碼會比我哋隔籬嘅嗰個德州朗斯六院方便好多嘅，最起碼唔使過馬路啦，係嘛？咁我哋呢個屋苑咧，到底有啲點樣嘅一個產品咧？依家阿 Ken 即時帶大家上去睇下，啱唔啱屏幕前面你嘅心水啦？但係咧，希望大家喺呢一度可以幫阿 Ken 點翻個免費嘅 like 同埋訂閱喎。咁我哋依家上樓啦。好啦，咁我哋依家咧就上到佢嘅創意示範單位，亦都係屬於我哋嘅交付標準嘅。咁我哋呢一度咧，佢每一座樓都係2 lift 4火嘅分佈嘅，同埋2個逃生通道啦。咁我哋正南方嘅呢一邊咧，就係2套95席嘅。咁呢一度咧係單獨嘅一個空間啦。咁2個人外面都係有空間咁樣嘅。咁呢一個門咧就係交付標準，稍為咧就有個缺陷，唔帶指紋碼鎖嘅。
咁後期換翻咧都係幾百蚊就可以搞掂噶啦。咁其實咧呢度咧就少裝咗一個鞋櫃喺呢處，但係交房嗰陣時係會有一個1.1米高嘅一個鞋櫃喺呢處啦。咁我哋呢一個95平方咧，我覺得佢嘅客廳活動空間係好闊落咯，長身型，同埋咧下低呢一度嘅瓷磚咧係60乘於1.2米嘅，總共淨開間係有6塊嘅，亦即係淨開間就有3.6米啦。咁我哋呢一邊咧先睇下佢嘅一個餐廳位，咁呢個餐廳位咧，我哋依家可以望到啦。如果話擺張長台咧，坐6個人左右嘅話咧，都係輕輕鬆鬆嘅。咁入邊嘅廚房咧就唔係好大嗰種，咁但係都係可以做翻個 U 字型咁樣咯。咁如果話2個人一齊煮餸嘅空間，企2個人身位冇任何問題，同埋係帶咗個明窗啦。咁同埋咧，佢呢一度咧，我哋所見即所得，除咗呢一啲油罐啊呢一啲嘢啦嚇，咁我哋嘅抽油煙機啊、燃氣爐啦都有嘅。咁消毒櫃咧，佢係已經預留咗個位置俾我哋後期咧買翻個洗碗機或者係消毒櫃都係可以嘅。咁熱水器嗰啲冚唪唥都有，同埋我哋餐台啊嗰啲都係有齊晒嘅。咁我哋呢一邊咧，嗱個活動空間呢個客廳講真係好舒服咯。呢一度所睇嘅梳化、茶几、電視櫃同埋呢一部電視，都係佢嘅交付標準，並且咧佢仲帶咗個雙開門雪櫃俾到我哋噶，咁都係用咗品牌嘅海爾品牌啦嚇。咁外面呢個陽台咧就係正朝南向嘅，咁都係屬於空間中規中矩，唔係超級闊落嗰種。但係咧呢度擺洗衣機之外啦，咁其實仲有好富裕嘅一個空間喺呢處嘅。咁呢個陽台咧95呎，其實可以望翻呢一邊嘅龍山、虎山同埋嗰邊嘅兒童公園嘅摩天輪噶。咁由呢一度咧直插上去就係去翻我哋萬達廣場嗰邊噶。咁我哋呢一度咧再睇下佢入邊嘅睡眠區咯。入邊睡眠區咧入邊咧係有3間房嘅。咁呢一間咧就係我哋嘅主人房啦。主人房咧，佢呢一度嘅套餐咧，原始係唔帶衣櫃嘅。咁我哋後期可以裝翻個大型衣櫃喺呢一個入口呢一度啦，咁都唔會佔住我哋嘅過渡空間啦嚇。咁呢一度咧，張床係有嘅，同埋咧後期會有2個長頭櫃喺呢一處嘅。咁窗簾嗰啲咧都係帶埋晒俾我哋噶。咁並且佢呢一度嘅窗咧，全部都係用咗鋼化玻璃，係雙層嗰種隔音嘅嚇。用材用料咧都 OK， 地板咧我哋間房入邊係實木地板噶，咁另外間房咧稍為就細少少，做個兒童房咧係冇有問題嘅。咁呢度咧就係原始咧就係送呢一個上架床咁樣嘅，咁我哋嗰度咧都帶咗個明窗。如果話我哋唔需要咁樣嘅床嘅話咧，都可以換翻我哋正常嘅嗰種1.5米嘅床噶。咁我哋呢度咧再放翻個衣櫃咧都係有位嘅。咁隔離呢度仲有另外一間比較大少少嘅房啦。咁呢度咧，佢勝在佢嘅一個飄窗咧係全尺寸咁樣嘅，光線都係 OK 啦。咁我哋呢一度咧就需要靠住呢個窗台咁樣擺個米半床啦，再搞個衣櫃喺呢一處下。咁我哋呢一度嘅廁所咧得一個，但係咧已經做咗乾濕分離㗎啦。咁入邊個淋浴空間咧，其實就好闊落下。都可以搞翻個鑽石型咯，我覺得。同埋咧，佢係帶咗一個智能坐廁位喺呢一處嘅。咁呢個裝修咧，其實講真就一般般，唔屬於好豪華咁。但係咧，呢一個95呎嘅一個空間咧，講真活動空間真係好闊落。咁我哋如果話淨係精裝咁樣嘅一個交付嘅話咧，其實個總價都係只需要57萬到。咁我哋如果話要帶呢一啲全屋家私家電拎包入住嘅話咧，其實個總價只需要60萬多7000蚊咁樣嘅一個總價就可以攞低噶啦。咁月供嘅話咧，我哋其實只需要2000鬆少少就可以供翻佢呢一套樓噶啦。咁我哋咧呢一邊仲有一個南北通嘅一個大積嘅。咁我哋依家咧轉個鏡頭過去嗰邊睇下啦。OK， 接落嚟我哋再帶大家睇111平方嘅呢個南北通單位哈。咁我哋咧啱先仲未講嘅一個細節就係佢嘅公共地方咧，全磚都係到頂嘅，同埋咧細節見人心啊，全部做咗美方金粒粒嘅嗰啲啊嚇，金錢嘅味道。咁我哋呢一個111呎咧，佢外面咧係有一個全尺寸嘅一個窗嘅，咁所以話呢個過渡空間咧唔會黑暗嗰種嘅。咁首先喺我哋呢度入門口咧，其實喺交付我哋嗰陣時，呢度亦都會有個鞋櫃喺呢一處嘅。咁如果話係正常平住嚟嗰種鞋架咧，係會趌出嚟一啲啲。咁其實依家可以
去佢哋呢個發展商指定嘅裝修公司換翻一個斜住落去嗰種鞋架嘅，咁我哋嘅過渡空間咧會好舒服咁樣。咁通過咧都係冇有問題啊嚇！咁我哋入門口嘅呢個位置咧，就係佢嘅一個廚房位嚟嘅。咁呢個廚房咧，後期亦都係會有我哋燃氣爐同埋抽油煙嘅，依家未裝啦。咁同埋咧，佢嘅一個消毒櫃，亦都係唔會帶俾我哋後期，需要我哋自己買啦。咁我哋呢一度咧，熱水器係一定會有嘅。咁呢個廚房嘅生活陽台咧，其實係同我哋呢一個單位嘅主陽台係連通喺一齊嘅喎。咁我哋咧首先睇下佢嘅活動空間先啦。咁由廚房呢度出嚟咧，過嚟呢一個位置就係佢嘅一個餐廳位啦。咁呢個餐廳位咧，呢一度咧係會帶咗個飄台位喺呢處嘅。咁唯一咧，我覺得就係唔可以剝呢個嘢咧，就稍為有啲遺憾咁樣啦。同埋咧，呢一度咧係會俾我哋南向嘅2套95平方。遮住晒我哋嘅景觀嘅，咁我哋呢一度咧，但係佢嘅一個空間夠晒闊落咯。呢一張台亦都係送埋晒俾我哋嘅，同埋啲餐椅嗰啲啦，係可以伸縮嗰種。咁如果話坐低8個人，其實空間都 OK 咯。有啲 friend 過嚟聚會嗰陣時咧，呢一個就一齊食嘢，哇，非常之正，係咪？咁我哋呢一個客廳咧，其實都好闊落，擺張3、4人位嘅大梳化都 OK， 咁我哋呢一度咧即見即所得，同埋後期亦都會有啱先嗰個大電視喺度，同埋雙開門雪櫃㗎。咁我哋呢一邊咧睇翻佢嘅一個陽台位先，呢個陽台咧就好長身嘅。嗱，呢一度咧可以擺個洗衣機喺呢一處，咁我哋仲有好闊落嘅空間喺呢一處。咁同埋咧，我哋呢度咧坐位睇出去。可以睇到，我哋呢度咧同華發智慧城嘅最大區別就係我哋離嗰個高鐵架咧係好遠嘅，唔會俾佢影響到我哋嘅休息。同埋咧呢一度嘅視野其實可以直接睇到我哋嘅星河單堤啦，同埋嗰個彩虹城嗰邊去嘅，好開揚下咯。只不過咧正前方就有另外一個屋苑遮擋住晒嘅。咁我哋再睇翻入邊嘅幾間房先。咁牆身咧就係全屋都係白雪雪滑溜溜嗰種噶啦。咁我哋入嚟嘅睡眠區呢度第一間呢度就係佢嘅一個廁所位嚟嘅。咁呢一個廁所咧亦都係做咗乾濕分離啦，同埋用咗呢啲靚嘅雲石嚟去做嗰個洗手台面咁樣嘅。咁亦都係帶咗智能坐廁啦。咁呢度咧我哋後期都可以揀翻個隔斷喺呢度啦。咁如果話中意都可以坐住嚟沖涼啦，係嘛？呢度有個飄台。咁我哋再睇下佢嘅房啦喎。咁呢度斜對面咧就有第一間房啦。咁呢間房咧呢張床都係送嘅，咁就需要我哋自己買翻個衣櫃啦。咁但係咧後期咧我哋呢度嘅窗簾啊，同埋每間房嘅空調冷氣都會幫我哋裝好晒。咁同埋咧我哋呢個廁所隔離仲有另外間房，呢間房都唔細嘅，放張米半床啦，都係3米落床啦，同埋衣櫃位有嘅。咁並且咧呢一張咧嗱，佢特登唔擺床褥咯，就係證明佢嘅家私嗰啲用得係非常之好嘅。呢一個框架咧終身質保㗎，所以話咧呢個發展商真係攞出咗誠意咯，金鋪。咁我哋呢一間房嘅斜對面呢度咧就係佢嘅主人房啦。呢個主人房咧我就覺得好中意。咁我哋放張米八床，嗱可以3邊落床啦，可以擺長頭櫃啦，同埋帶咗個全尺寸嘅一個飄窗喺呢處。咁並且咧呢一個位置其實可以搞翻個細型 L 型嘅一個衣帽間咁樣啦，係嘛？同埋呢一邊亦都可以整嘅。咁入邊咧帶咗個好大嘅一個廁所位喺呢處，亦都有我哋嘅洗手池啦，同埋智能坐廁啦。呢個淋浴空間咧，企2個人身位都 OK。哇！呢一個真係比起啱先嗰個廁所咧，我覺得會大好多咯。咁咧呢一個主人房用起身咧，講真係比較豪華、比較舒服嘅。咁我哋呢一度咧，其實佢嘅一個政策係非常之靈活嘅。我哋可以淨係揀佢哋大裝修，亦都可以揀拎包入住。同埋咧拎包入住佢嘅一個清單入邊所有嘅嘢，佢都係有明碼標價嘅。咁譬如話，我哋唔需要呢一個電視櫃。想要換翻其他嘅嘢都冇人問題，或者係呢2張嘢我換翻佢入邊嘅衣櫃啦，都可以非常之靈活。咁我哋呢一邊咧111平方，講真，我個人認為都係有好有唔好啦。唔好嘅咧，佢南北通就唔係咁通楚嚇，因為有另外一個98平方喺度遮住晒我哋另外一邊嘅。咁同埋咧。
呢一度嘅優勢，我個人認為比較正嘅就係佢嘅主人房，空間好大，可以做個衣帽間，又有咁大嘅廁所可以利用啦嚇。咁佢嘅一個價格咧，其實如果話我哋係只需要精裝嘅話咧，佢嘅一個價格只需要72萬就 OK 噶啦。咁我哋如果話係要帶埋呢一啲家私家電嘅話咧，係只需要756000到就可以搞掂噶啦，所以話咧都係比較筍啲啦。咁對比起隔離嘅華發或者係德州朗斯綠苑，其實呢一度每套房如果話個積差唔多咧，都可以慳翻幾廿萬嘅。咁譬如話我哋依家嘅呢個價單圍落嚟咧，都係喺6500左右大正裝，6800左右係拎包入住嘅。對比起之前我哋龍源華府，佢係6800蚊無批都已經搶到癲晒。如果我呢一個咧正式開放嗰陣時咧，真係會好多人選擇呢一度咯。是因喺呢度咧，我哋去翻啱先所睇到嘅天虹嗰邊，其實都唔遠。咁最近嘅，我哋去萬達廣場呢一度揸車過去都係3公里到，亦即係10分鐘到啦，就可以到達萬達廣場嗰邊嘅。咁同埋咧，平時我哋買嘢其實咧就比德州朗斯綠苑要方便一啲，因為德州朗斯綠苑咧佢買嘢都係要嚟到華發天潤智慧城呢一邊去佢度街鋪啦買嘢啦。咁我哋咧淨係中間隔咗呢一個小區嘅啫，行路過去3-5分鐘就可以到達噶啦。咁亦都後期啦，華發天潤智慧城嗰度仲要起個農貿市場嘅。咁以後住喺呢度，基本上唔使擔心我哋 shopping 嘅問題啦。咁同埋樓下低咧就有巴士可以坐到我哋嘅沙田地鐵口，只需要10零分鐘、20分鐘都唔到就可以到達噶啦。所以話住喺呢度咧都係好方便下嘅。依家呢個發展商真係攞出咗滿滿嘅誠意啊！咁睇到呢個朋友咧，希望大家可以幫阿 Ken 點一個免費嘅 like 同埋訂閱啊！咁我哋今輯呢一個新盤咧，就同大家分享到呢度先。咁對於呢一個屋苑咧感興趣嘅朋友咧，可以掃翻上面嘅二維碼或者係電話號碼 call 阿 Ken 啦。我哋係會提供翻專人免費1對1嘅服務，去車你過嚟免費睇樓噶。咁同埋咧，我哋買呢一種新樓，我哋額外仲會送全屋家電大禮包俾到你噶。咁雖然如果話你係揀咗呢一種拎包入住嘅咧，可以折現嘅。咁我哋呢一邊咧，就同大家分享到呢度啦，咁我哋下期再見，拜拜。